慢慢。記住諗下啲發球點樣接先，明唔明白啊？你哋翻中間㗎，你唔好喺個反手位度㗎，你明唔明白啊？你明唔明？佢就係睺你企咗喺個反手位度，幾球都係啦。咁你應該要點樣去諗先？唔好再縮喺個角落頭度啦，好唔好？翻中間啲，明唔明白啊？好。等下先啦，啱啱波未入嚟。好。3對10對3對11對3對6，總成績賽進2對0。咁麻煩兩位過嚟而家喺度分享下好。可以啊，唔使簽名。7對3。而家到。7對4。記住機會球唔好急息，明唔明白？7對4。4對8，收後盤。4對9。嘿，好明顯個波都未入嚟，你明唔明白？唔好急，攞埋。摩擦，一定係摩擦，冇得撞擊。9對6。翻中間，明唔明白？佢成日守住你個正手位㗎。好。